各位聽眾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集傑出阿仙奴啊嚇！經過咗一個頗為失望嘅週末啦，希望大家唔好咁快灰心灰氣啦。今晚咧就會同大家回顧翻西布朗嘅球賽，同埋去拆解一下下場對薩格勒布戴拿模嘅時候一啲嘅要點啦，或者一啲有利或者不利嘅地方啦咁樣。回顧翻對西布朗嘅呢場比賽，呢場輸2-1嘅球賽啦。其實我覺得最主要阿仙奴輸喺3點上面。第一點一定係影響咗你整個球賽嘅部署㗎啦，就係個傷兵嘅問題。高基連嗰一個嘅即係可以話自己鏟埋去整親自己嘅膝頭啦。我覺得無謂放大嗰個失誤，因為有巴打話高基連係咪應該踢得醒目啲呢？我覺得呢啲係比較馬後炮，因為高基連嘅作用係乜嘢啊？你最欣賞佢係乜嘢？就係佢嗰個攔截能力同埋佢嗰個不惜氣力嘅去搶截啊嘛。因為佢喺度嘅時候，佢唔單止幫你搶到個波落嚟，係搶完個波之後可以派俾卡蘇拿，派俾側邊嘅人去用個波啊嘛。而阿迪達頂上嚟嘅時候係基本上係完全做唔翻嗰一個嘅效果嘅。所以高基連嗰個重要性喺今時今日嚟講，我覺得相信係不言而喻。我覺得甚至可能係而家成個阿仙奴陣容裏邊僅次於藍斯，僅次於卡蘇拿。講翻阿迪達個問題啦，呢個就係牽涉到第二個小弟想講嘅重點啦，就係有好多巴打就話：喂，雲加你係咪好似唔係好了解你啲球員嘅傷情啊，或者身體狀況啊咁樣？我覺得呢個部分講啱咗一半，係佢 monitor 嗰個所謂嗰個身體嘅狀況，我覺得係未夠細緻嘅，因為從呢個唔係從阿迪達身上睇到出嚟，係從好多個球員身上睇到出嚟，從之前迪保治嘅低迷，從呢個嘅阿迪達今場睇到根本唔係一個完整嘅球員，根本係你出佢嘅時候已經係打少個嘅狀況。再可以從埋呢個祖爾金寶上場嘅嗰個樣，仲有卡蘇拿幾咁疲憊，幾咁冇晒靈光。同埋後備上場嘅球員冇辦法融入得到，俾到 power 對波去谷，呢一啲先至係真真正正反映雲加係冇完全管理好佢個球員嗰個流放。至於傷患嘅管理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難嘅。強如摩連奴，佢都係管唔好，佢都趕走咗個伊娃啦，佢都信佢唔過㗎。哥帥喺季初嘅時候稍為欠缺一啲力度嘅時候，輸咗都係賴軍醫炒咗成隊軍醫，即證明主帥同個軍醫嘅溝通其實本身並唔容易，畢竟係兩個專業嚟嘅。摩連奴仲要係讀運動科學嘅添啊嚇，咁所以雲加你話對嗰個傷情嘅判斷係咪會100% 準確咁浮現俾我哋睇先至滿意？我覺得係做唔到嘅。你諗下，費爵爺都養咗2個傭員好耐啦。如果大家覺得傷兵等於傭員嘅話，一個夏格維斯係咪？一個費查係咪先？都搞咗好耐係咪？咁所以就話，我覺得就無謂喺個傷病上面對雲加，但係太過口誅筆伐，因為佢唔完全係佢嘅問題，唔完全係佢嘅問題。至於你話係咪要買夠好多人，咁大家你自己話係咪啦？咁即係好似梁振英咁講，3條跑道好過2條跑道，鬼唔知咩？咁呢個背後究竟要用幾多嘅資金去平衡？呢個係一定係去運作嗰個人清楚過我哋嘅。反而我覺得係嗰個輪換上面有冇係經常係不利嘅時候，先要換出嗰啲被輪換嘅球員，即係嗰啲所謂原本係正選嘅人走翻出嚟，打得佢哋更加攰。呢個先至係我覺得令到球員多傷嘅原因，因為原本嘅流放你做唔到，反而你係要付出更加多嘅努力去搶翻嗰個分數或者個優勢翻嚟，甚至係到最後都搶唔到，身心俱疲。到最後一點，我想提及嘅就係話，到咗呢一個 moment，你而家買人係買唔切㗎啦，你唯有可以做嘅嘢就係有冇辦法學到哥迪奧拿，或者學到你上一季
試出到高基連同埋貝林連嗰種勇氣。你未必提拔到人，但係可唔可以將原本仲喺度仲冇傷嘅人換到佢嘅功能出嚟，俾到啲指示佢打到一個合理嘅水平呢？起碼做到替攻先，而喺對西布朗嘅時間，可能仲有一個藉口就係因為一切嘅傷兵都嚟得太快啦，佢做唔切。但係而家下一場對薩格勒布戴拿模嘅話，起碼都仲有2日，即係過去咗嗰1日同埋今晚嘅時間，俾雲加攝高個枕頭諗一諗，會唔會係用邊個攝翻個防中位呢？咁不幸嘅就係高基連同阿迪達受傷啦，咁呢個選擇上面就少咗一個正選球員傷咗。但係另一方面就係話呢個嘅張伯倫同埋藍斯咧，應該咧係據報道嚟講係今日已經開始正式復操㗎啦。咁應該係會有機會上到場嘅。藍斯尤其喺個傳媒嗰度講嗰個講法咧係尤其高一啲嘅。咁希望佢哋能夠幫到手啦。咁至於你話對西布朗嗰場點解我唔多啲評下嗰啲失球啊，踢成點啊？我覺得冇嘢好講，唔好意思。嗰啲死球都係咁失。嗰球嘅老烏係俾人哋一個突擊搏亂咁樣。你話有咩防守技巧可言啊？嚇，你諗得到係有咩問題喺度啊？因為你打阿迪達嘅時候，其實佢出咗嚟係等於打少咗個。佢個狀態已經差到係唔係話究竟係攔截型定組織型啊？如果你話佢係組織型嘅話，如果佢係一個OK 嘅狀態，佢至少可以派到長傳喺下半場嘅時候俾到啲作用出嚟。但係而家佢唔係啊嘛，佢根本係出咗嚟就會拉傷嘅，根本佢唔係一個完整嘅球員，已經唔可以立足於一個頂級嘅聯賽。所以喺嗰場嘅失利，我覺得無謂去講太多啦，因為係咯，因為一嚟太多個不利同時發生，二嚟係可以咁講係阿仙奴陷入咗一個因為人傷兵嘅時間出現，所以不停輪換咗嘅啲被逼輪換咗啲人嘅時候係冇默契出嚟嘅。卡蘇拿你見到係同側邊啲人冇晒火花嘅，同佢喺西班牙國家隊嘅表現截然不同。咁所以我會覺得就係喺下一場，你話會唔會好容易出現翻對西布朗嗰種嘅精神面貌？真係好難講。但係我本身覺得西布朗並唔係打得特別好，西布朗真係打得唔係特別好，佢哋縮得好後，其實冇一個咩反擊套路嘅。佢只係恰你嗰段時間雲好未定，即係好多即係傷兵出現啊，啱啱有新球員走咗入嚟，未踢熟啊咁樣。咁最想講就係對西布朗就係會睇到係個節奏上面有不足，因為啱呢一個11月嚟講，可以話係重金屬一個月。熱刺逼和你係靠重金屬踢法，係咁搶錢咁搶。利物浦對住曼城搶錢咁搶，仲要係重金屬教練啦。西布朗絕對唔算數。李斯特城啊更加唔使講啦，係咪？咁即係話基本上贏波嘅球隊全部都係靠一個好快嘅節奏，以快打慢，捏住你嗰隊波，可能有傷兵、有疲兵、有老兵，去咁樣去打。而阿仙奴近年最正缺乏就係好少有嗰個節奏上面嘅變化，除咗對拜仁嗰場。而最諷刺嘅就係你對住拜仁，你識得去做部署，原來對住西布朗係唔使㗎。我唔知佢雲加賽前有冇諗住加速佢去踢。基奧特喺度加速唔到唔緊要，可以斬多啲埋去，直接斬埋去就搏你點樣追翻熱刺嘅啫，咪就係998一斬啫嘛，就係咁簡單。所以我覺得嚟緊對住薩格勒布戴拿模喺個人嘅方面，我會覺得佢哋冇咩特別嘅球員值得提，因為巴索域都俾人買咗去國米啦，即係上年同我哋傳過有緋聞嘅，亦都係打得唔錯嘅中場，而家唔喺度啦。基本上薩格勒布戴拿模係冇咩板斧能夠恰到你阿仙奴嘅，逐隻稱又好，戰術又好，乜都好。唯一就係你阿仙奴俾人哋有心算你無心，人哋如果好堅持就係打一個高 Q 大棍，好似西布朗或者係純粹係搏，佢就唔要，佢直情唔要嗰3分，我就係想和嘅啫。佢反而有機會攞到嗰3分，而你阿仙奴究竟打算點樣利用基奧特？點樣利用可能有機會出得翻嚟嘅藍斯同張伯倫就好緊要啦。而家就會正講到個防中位點樣去填補翻。而有巴打就話不如試下俾張伯斯打啦，佢都試過打過，雖然衰咗一次，咁都俾多次機會佢啦。
嗱，我就覺得就唔好啦，因為畢竟呢次咧就不容有失，不容有失。而且張伯斯兩個問題，速度唔夠快，唔單止係個跑過個速度，而係佢出腳嘅時候好多時都係 late tackle。呢一樣嘢對打防中咧就好有問題。另一樣嘢就係話，你打落個防中位嗰度，唔係話真係掃下波就算數。現代型嘅防中真係唔係咁樣，而係你真真正正係要接到個波落嚟，學高基連咁，起碼可以派得翻俾卡蘇拿，箍得翻俾兩隻閘等等。而張伯斯，我覺得係佢個精神面貌、信心等等係未足夠嘅。佢反而係打閘嘅時候出嗰腳波還可以，但係問題你打中間嘅時候就唔係咁計㗎啦。咁於是乎，我嘅睇法就係話嗱，如果藍斯復出就俾藍斯打。藍斯復出唔到嘅話，我會揀迪保治先，因為迪保治你睇翻佢喺紐卡素嘅時候都好多後上嘅助攻遠射，同埋佢一啲基本功嘅短傳。如果假設佢心態正常嘅話，其實係會做得好過比張伯斯仍然係好一啲。始終人老精鬼老靈，而且我亦都睇到係張伯斯，我睇唔到佢最近嘅狀態係點，但係至少迪保治喺對熱刺嘅時候，佢嗰個嘅狀態同埋基本嘅嗰個防守嘅意識係喺翻度嘅。如果雲加比有足夠嘅指示，就話例如佢嘅職責範圍反而係縮小一啲嘅話，係可能會令迪保治踢得更加好，或者有一啲驚喜都未定。前線根本冇如非必要都唔好諗啦。但係我會希望見翻張伯斯喺左，山齊士喺右，因為我見到山齊士其實喺西布朗嗰場咧，我覺得佢係有些少復甦嘅喎，因為佢一啲嘅盤扭佢一啲嘅配合咧，我見到佢係好似上翻啲力。如果對住薩格達勒布戴嘅藍毛，我覺得唔好意思，我覺得佢仲差過西布朗，所以我會覺得即使對方用盡全力嘅話，只要我哋喺嗰個編排上面係本身有落心思，係你俾咗個信心，就係話我就唔係亂排，唔係俾你哋打自由波，其實我已經捉到對方嘅弱點，其實可能未必捉到，唔緊要，但係你作為一個主帥，你俾咗呢個信心嗰個球員去執行嗰個有限度嘅職務嘅時候，阿仙奴點會做唔好啊？係一定做得到嘅。希望阿仙奴下場旗開得勝，繼續創造奇蹟，衝入去歐聯16強，好唔好？加油！